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Felix，今日同大家嚟到睇一個嘉湖山莊嘅3房單位，單位實用面積551尺嘅，我哋好馬上去邊睇睇啦。好，我哋入到單位度呢，就見到個客廳，咁啊睇下窗外景觀啦。景觀主要都望翻下邊嘅園景嚟嘅。好，因為拍攝當日呢，業主都係啱啱執緊啲行李啦，執緊啲家具要搬啊，所以比較多雜物。喺呢度飯廳，我入去廚房睇下。呢個都擺咗洗衣機、雪櫃嘅，煮食爐啊、抽油煙機啊都齊嘅，同埋個儲物櫃呢，廚房嘅儲物櫃都好新淨。其實全屋嘅裝修呢都幾新淨企理嘅。我哋睇下第一間睡房啊，睡房就係擺咗3人床啦，同埋啲櫃嘅。浴室淋浴間嗰度企缸，啲電器啊都新淨嘅，保持得幾好。好啊，睇下中間呢間睡房。都擺咗張床啦，同埋一啲嘅衣櫃啊。好，主人房 L 型嘅窗台，有張床同埋一個到頂嘅大衣櫃。好啊，如果有興趣睇樓，記得打俾我啦。拜拜。